Hello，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番禺大石。之前有觀眾喺我後台留言，就話喺呢度附近呢有一間做黃鱔煲仔飯好出名嘅餐廳，而且咧佢仲係用台山黃鱔，即係好幼嗰種咧嚟做嘅。我哋而家快啲過去睇下，再晏就冇位噶啦，出發。咁坐低之後咧，我就點咗兩個餐嘅。第一個係梗係黃鱔煲仔飯啦，另外仲配多一個芫茜豆腐鱔骨湯。而家係12:35，過咗10零分鐘，佢個黃鱔煲仔飯就送咗上嚟啦。啱先嗰個姨姨喺度搞緊啲飯，大家都應該聽到啦。嗰啲煲仔飯咧，謝謝聲，啲豉油一淋落去嘅話咧，香到不得之了。我都好耐未食過靚嘅煲仔飯啦，今次仲要係黃鱔煲仔飯添，正。煲仔飯咧啱送上嚟，有啲熱，我哋等陣先食。食煲仔飯之前，我試下個湯先啦。試下個豆腐湯先。自細阿媽就教我咧，豆腐湯呢清熱下火好啊。13蚊，你話貴唔貴咧？我記得上次喺萬興啊嗰啲，好似都係10蚊左右嘅，稍為貴啲啲咧。咁當然啦，亦都有可能係因為呢兩條黃鱔骨嘅，即係其實要拆黃鱔骨都唔係好容易嘅。大家拆過黃鱔骨就知，裏邊都 OK 多嘅喎。你睇下，等我試嚿豆腐先。咁豆腐真係冇乜特別啦，就係豆腐嘅味。反而咧最濃烈嘅咧就呢啲芫茜，雖然佢落得唔係好多，但係個味好濃，成個湯飲起身咧好舒服。尤其咧呢排我食得熱氣嘢多，飲個芫茜湯，哇真係正！快啲飲多啖，再食個煲仔飯啦。攞芫茜煲湯咧，真係芫茜同豆腐真係搭配好啊！飲起身咧係有一種好鮮嘅味道嘅，好多人咧唔中意芫茜嗰陣味嘅，我就 OK，因為我嫲咧細個係成日煲芫茜湯飲嘅，我好細個已經接受到呢陣味啦。最開始點呢個湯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13蚊會唔會真係貴咗啲咧？會唔會係一個坑咧咁？而家飲落真係唔同。芫茜湯咧，尤其到而家天氣有少少凍飲，就最舒服啦。芫茜湯留翻最尾飲，我哋嚟試下個飯先。幾靚個飯！睇見個飯裏邊有啲咩咧？黃鱔啊，梗係少唔到噶啦，同埋有冬菇啦，同埋紅棗。不過因為我自己原因咧，我係唔食得紅棗，我食咗紅棗會唔舒服。尤其呢幾日咧有少少傷風。如果再食紅棗，我諗會幾麻煩，咁所以紅棗我就夾翻出嚟啦。仲有紅棗，葱啊各種嘅配搭比例都 OK 嘅，而且嗱最好就係呢個飯焦。嗰個服務員姨呢一兩上嚟咧，就已經幫我鏟起咗個飯啦。如果我哋自己唔識嘅食客嚟搞嘅話咧，可能食到最尾會好燶咯。試條黃鱔再講啦，不如。哇，黃鱔，呢啲幼嘅黃鱔咧，我阿媽教我嘅，呢啲幼嘅黃鱔咧先至正宗嘅。
咁所以咧有時候出去食黃鱔咧，我都會有揀擇。咁啊當然唔係話粗嗰啲唔食係嘛，都好食，但係幼嘅會更好食。試啖飯先。有時候出去食煲仔飯咧，我係好怕佢太油啦。咁但係依家仲 OK，嗱大家都睇見啦，唔會太油係咪？太油咧，佢好似俾啲油浸住咁，而且啲飯又會搞到好硬喎。呢個飯唔算硬。嗱，將呢嚿飯焦浸落啲湯度，浸佢，咁啊仲好食啦。呢嚿啊，佢呢度嘅黃鱔咧，同外邊餐廳食嗰啲黃鱔煲仔飯唔同啊。外邊嗰啲餐廳咧係一嚿嚿好似一隻餃子咁啊，大隻啲。但係佢呢度咧黃鱔肉咧係好似呢種咁。一條絲嘅肉，咁樣食起身咧就更香。自從上次去人民路啊食個煲仔飯、文記、超記嗰啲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廣州可能都唔會再有揾到好食嘅煲仔飯。諗唔到咧嚟到番禺仲有一間，而且咧佢咁樣生拆嘅好處咧，佢係真係可以保證到每一啖飯都係有黃鱔肉嘅，而唔似外邊切成一嚿嚿黃鱔嗰啲咧。咁你係要一啖飯一啖黃鱔咁食噶嘛，即係都好食。但相比之下咧，我就更中意呢一款啦。嚟到呢個狀態咧，都仲未係將湯倒落去嘅最好時候啊，因為嗱見到仲有呢種可以滗得出嚟嘅飯。咁佢嘅冬菇唔算太多，不過我自己對冬菇冇乜好感，唔講得上話唔中意食，不過有就好過冇咁解咯。冬菇不單止咁喎，大家睇下。而家佢嘅薑絲切到幾細，雖然講唔上話一條頭髮絲咁細，但係咧都係我近期見過比較實幼嘅薑絲啊。哇！你睇全部都係黃鱔啊，係咪？呢個角度啊，得唔得？呢羹正啊！我覺得咧食到呢個狀態，大概食多1/3到啦。咁就可以進入另外一個階段，就係將啲湯倒落去嘅。大家睇過我拍煲仔飯就知啊。我係其實唔係好中意食飯焦嘅，因為啲牙唔係幾好啊嘛。咁啊，但係呢度嘅飯焦咧，佢又唔會太硬嘅喎。最起碼我而家食得到。因為啱先上菜嘅時候咧，嗰個姨係將個飯撈過嚟噶嘛。咁其實咧，佢係將啲飯焦搞咗上嚟，喺飯焦下邊咧，仲收埋唔少呢啲未燶嘅飯嘅。嗱，一個靚嘅煲仔飯咧，食到呢個階段咧，千祈唔好以為就咁食完啦，應該係咁嘅。我攞啲羹先，應該將呢一個倒落去，咁然之後咧，稍等片刻。咁至於黃鱔骨，我哋可以攞翻出嚟嘅，就好似咁啦。咁啊浸大概幾分鐘啦。至於浸幾長時間咧，真係悉隨尊便。你要視乎佢嘅呢個煲仔飯嘅軟硬程度啦，各種因素。因為如果有啲係比較硬嘅咧，確實係需要浸耐啲嘅。咁點樣檢驗咧？通常我方法就係鏟得起就得噶啦，即係好似依家咁。咁我覺得仲可以再浸腍少少，因為今日呢個煲仔飯咧，佢唔算太多飯焦，就正如好似咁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開始食埋個飯焦底啦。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啱啱又同大家食完呢一餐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呢？我自己對黃鱔煲仔飯真係有一種近乎痴迷嘅感覺，但係要求係好高，但係呢，有時候嗰啲黃鱔做得唔好啊，又唔想食啦嚇。咁佢呢度係真係做得幾好嘅，唔會話搞到濫竽充數，攞啲粗嘅黃鱔嚟代替。而且當然啦，佢個煲仔飯飯底亦都係做得好好，唔會話好立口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啊，食個煲仔飯最緊要咩啫？就係夠爽口啫嘛。咁佢啲飯都係好靚嘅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接落嚟下一個行程咧，就係之前有一位觀眾喺我後台留言，就話想能唔能夠過去落溪大橋睇下咧？咁我哋而家出發先。嗱，一嚟到落溪大橋南邊咧，佢就已經入咗呢種有少少圍蔽住，
封住咁樣嘅半封閉式嘅橋體嚟嘅，咁啊特別有現代感啊，係咪？咁喺最右手邊咧，亦都係有俾人踩單車嘅地方啦。咁啊唔會搞到嗱，大家睇見黃色嗰部分係咪？咁啊但係佢唔會搞到話啊，佢同啲車搶道唔安全啊嘛。啊，睇下上邊啲棚幾靚。舊年嘅時候咧，仲睇住佢起呢啲棚㗎。當時公交車已經通得㗎啦嘛。咁但係當然唔係橋中央呢部分，係側邊啦。當時都覺得嗰啲工人喺上邊整咧，整好咗之後一定係好靚。幾方便。咁條橋咧就唔係好長嘅啫，2公里都唔夠。咁啊行完佢2分鐘左右就行完㗎啦喎。而且始終佢都係新起好嘅路咧，條路面亦都係好平嘅，唔似話行新光啊嗰啲車行得咁急咯。哦，落溪橋。一落溪橋就已經到咗廣州大道南，咁啊真係方便好多嘅。嗱，不過大家見到啊，始終都係咁多年嘅橋，而家我行緊呢段路咧，路面都仲係比較窄嘅，比通常市區嗰啲路咧係要窄啲。不過即使係咁都好啦，大家都係好遵守交通規則嘅。不過今日廣州天氣差啲啊，大家睇下前邊廣州塔都睇唔到喎，係咪？好，咁啊話咁快就落返嚟廣州大道南。嗱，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以上就係今日影片嘅全部內容啦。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嘅。如果你覺得我拍得幾好嘅，請你俾我個 like， 點擊屏幕右下角訂閱頻道。我哋每日都會有影片更新嘅。拜拜。